歡迎收睇噏西足球啊！我哋今日嚟到特別節目就係噏西傾，係啦，就係呢個咁我哋世界盃嘅一個環節嚟嘅，冇錯。咁啊，做一個少少嘅前瞻啦。咁我覺得喺開始所有嘢之前，我哋都要對翻我哋觀眾之前承諾過嘅，我哋會嗌翻個口號俾大家睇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就暗馬底練習咗嘅，所以我哋都試，我哋而家就正式嚟一次，好冇？好，可以。OK， 好，咁我到咗嚟咯。3、2、1，門前執雞，噏東噏西，歡迎收睇噏西足球。OK， 好嘅，多謝。重播。多謝。好，咁我哋入正題啦。我覺得我哋最大嗰單新聞啱啱發生就係艾力神嗰單嘢，係啦，就係佢突然之間應該係心臟停止咗啊，係咪？係啊。咁但係就即係當然嗰個球賽腰斬啦，但係都好彩。官方嗰邊都發布話係啦，個人係冇事嘅，OK 嘅。最緊要咁，但係我係啦，但係我覺得佢未來都唔應該都要阻止佢再踢波，因為即係對自己朋友或者對自己都要負翻個責任，就係因為真係唔適合啊，始終係啊，幾難搞啊，所以真係係啊。其次，我哋去第二個單元睇下有啲咩可以，而家我哋世界盃有啲咩新聞可以大家睇下。睇下先。咁啊，都暫時就冇話有太多新聞。仲有係巴西Wesley 傷出，跟住揀咗啱啱買咗曼聯嗰個安達臣啊。呢個啦 Anderson replace 呢個臨尾補上。係啦。咁啊，呢個球員就好似中咗頭獎咁啦。本身諗住完季就放大假噶啦，點知又同咗曼聯簽完約過幾日，淨入埋巴西嘅26人名單添。但最好笑嘅係咧，佢傷右閘啊，但係補翻防中翻嚟，唔知發生咩事。安察洛提唔知有啲咩嘢戰術運用啦，真係都係攞個 CDM 打閘啊，可能好似近幾年代一個都似係依味嘢㗎啦，好似咩安察洛提華為迪又攞嚟打右閘咁樣。咁呢個都應該都係你華啲都係打右閘啫嘛，即係好似蘇布斯拿爾啊嘛嗰啲情況。係冇錯，攞一類型咯。同埋呢個都未必係正選料嚟㗎啦，講真。唔係啦，基本上出坐為主啊呢啲。咪咯，叫佢攞經驗啦呢個。同埋最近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咧，有套劇定唔知有套短片仔係喺度扮英格蘭啲人，好好笑㗎我見到。喂，呢度冇乜留意喎。你哋冇留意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哋睇。你 Discord 好啲啊 ，send 條 Discord 係收到你。General， 咦？咁個仔咁我播俾大家睇啊，唔知有冇聲啦，希望有聲啦。好，即係呢個 shot 係好似修夫基我想講。其實佢 cast 得係即係唔係100%，但係佢係攞到嗰個神髓喺度。係啊。有啊，幾好笑啊都。佢之後我有啲期待佢之後佢個發展係，佢係咪呢個係想試翻英格蘭出局嗰轉啊？2010年世界盃係咪2010年世界盃小組賽出局？可能係，我都未知佢嘅 context 係咩呢個，但我見到 X 就好多人唱呢件事。有一年係英格蘭跟住美國，好似 Slovakia 同埋有一隊係唔記得咗邊隊嘅。咁跟住咧，嗰啲英國傳媒就寫住即係攞呢4隊波個小組賽嚟做個開頭啦。係啊，就寫住 easy。咁咧就係 England 跟住USA 個 S 字總之砌咗個 easy 出嚟啦，就覺得喂實食冇黐牙，易食指數5星啦嗰種。係。跟住埋牙就唔得咯。係啊，即係都係啲英格蘭嘢啦，吹到天上有地下無。點知？但我覺得英格蘭其實咁多年都係咁樣咯，都係咁樣。係咯，佢人腳係好強，但係
唔知點解佢就好似係打唔起嘅，係咪同英國人本身佢哋好 lay back 嗰個感覺係有關係咧？我覺得同時亦都係即係啲傳媒嘅壓力啊，即係話你話以前2014年咁樣林柏特、謝拉特，跟住再加個史高斯，跟住前有朗尼，跟住又唔知奧雲，有碧咸，總之砌晒啲名，全部大家都識晒嘅。係，咁啊，大家你字面上睇落好堅啦，係咪？其實年英格蘭都係咁噶，字面上牌面上睇落好堅抽喎，但係一埋牙咧就真係就係爭少少咯。我所以唔知道今年點樣啦，因為見到今年佢揀嘅人腳咧，出邊個個都大鬧噶啦，一定係嘅，因為佢好幾個出名嘅球員係冇入選啊，跟住入選嗰啲咧又好似唔夠班喎，咁成件事又好似開始就好似俾人睇低咗幾線啦。我哋直接而家就睇下佢揀咗咩人，就睇佢，可能因為有啲觀眾可能睇睇佢個陣容先，係好多 critic 㗎。我記得呢一個選擇上面。好，咁我引用翻我哋友好嘅我哋嘅最出名嘅網站 Now Sport， 咁啊佢入邊咧就有個列強分析之後咧，就見到英格蘭有啲咩名？獲熟晒手勢喎。係啊，好一定有。好。史東喎 Pickford 就冇乜問題啦。Pickford 係啦，Henderson 都冇問題啦。係啦。Trafford 點解呢三個都 Trafford 都應該都唔會上到陣嘅。冇乜問題。冇問題啊！冇第三籠嚟講都係咯，都正常料啦嚇。正常踢到決賽正常料啦。FA 級決賽上陣係都有啲神救嘅。因為龍門我啊真係冇乜嘢。跟住後衞最多人屌就史東斯啦。係啊，史東斯啦。最有問題就係佢，咁我覺得都如果唔係揀史東斯，會揀邊個咧？個個都話係麥佳亞大哥啊嘛，個個都話係阿麥佳亞啊嘛。麥佳亞有冇正選咧？即係如果你擺麥佳喺張 list 上面，會唔會睇到正選先？我會咁樣講。嗱，正選都基爾搭單搬或者搭干沙都似係呢個組合噶啦。就單搬好似多數踢咗左閘喎，而家即係都一段時間冇踢中堅。係啊，但係左閘而家我唔知佢會點出，但係 O'Reilly 都我覺得都係幾值得左閘啊。我都擺奧華利左閘啊。但係最好笑嘅係咧，佢上場嘅友誼賽咧，佢擺咗奧華利打防中喎。呢個係最好笑，即係佢左閘反而擺利華文圖喎。即係我嗰日睇成條波，哥迪奧拿嗰種玩法喎，擺隻閘嚟做防中。係啦。咁即係占士會踢翻閘噶咯喎，如果咁講。上場友誼賽係嘅，我記得有閘嘅，係啊。不過我覺得佢嗰啲對賽佢都係試陣嘅啫，即係係咯。係咪對烏拉圭啊嘛？好似係嘛？對，喂，等先 ，sorry， 唔係，我睇翻先，唔係，嗰隊係紐西蘭啊，sorry， 係紐西蘭。咁所以就睇下杜曹有咩花 fit 咯，係咪先？其實我覺得麥圭你揀唔揀咗真係唔太大影響咯，好老實。係。你都係擺佢打 CB， 但係其實如果而家 CB 仲可以揀邊個咧？你冇乜。呢張 list 我覺得其實都算係咁啦，好老實。係啊。即係你話揀麥佳啊，你都係覺得我唔會落後，所以揾個人上嚟頂頭鎚啫。係啊。咁其實呢件事單搬都做到㗎。係啊。嚇，單搬都夠高大嘅喎。即係如果你話高大硬淨，其實單搬都係同一類型。咁如果要揀兩個同類型嘅人入去，又好似冇乜意思喎。所以佢單搬原因就係因為佢可以踢埋左閘啊嘛，即係佢係一個你當萬能插嘅角色。我踢到中堅之餘就睇到左閘，又唔差咁樣。咁啊，希望啊，同埋另一個焦點就係佢揀史賓斯唔揀蘇爾，啲人就係講話啊，點解蘇爾世界盃呢個全勤都 OK 喎？點解唔揀？我會揀史賓斯多過蘇爾。如果你問我，我都會揀史賓斯。蘇爾啊，我一定揀蘇爾，真係大佬啊！蘇爾2010年咩而家？蘇爾搞唔掂喎。
唔好懷即係我舊啊！唔係唔係反慢反慢，但係純粹疏遠呢度有個功能性好低啊。同埋講出嚟都笑啦，大佬。同埋又係嗰個情況，就係你見到杜曹去揀啦，你見佢揀奧華利，又係佢又可以踢到防中之餘，又可以踢到左閘，基本上佢係一個最即係第一人選啦。咁之後你佢直頭可以踢埋翼添啊！係咯，奧華利係啊，衝埋佢禁區添啊！係啊，所以佢係幾好嘅一個選擇。但係我翻返轉頭就係佢冇乜算唔算冇即係大賽經驗啦？即係你話可以曼城可以話有，但係始終出到嚟世界盃有第二回事噶嘛。不過我對佢有信心嘅。我離開咗哥迪奧拿體系嘅球員，我都覺得你可能要有少少降一降個期望值啊。係真係啊！呢樣嘢，即係睇下杜曹用得好唔好咯。呢樣嘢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後防線其實唔太大問題啊。咁我中場嘅話，中場最多人話又係軒達臣啦，即係你揀軒達臣做乜啫？係啦，軒達臣我都唔係好明點解要揀嘅。你而家英超有都幾多防中咩和頓又唔差啦，係咪先？和頓唔差。你都唔需要揀翻個，即係我明可能有啲佢哋可能中意鎮守有個大佬喺度，咁但係我調翻轉，我覺得 Harry Kane 可能都做到嗰個角色㗎。係啊，哇！神天好似屌得用力啲喎，會感覺上啊，我感覺上 Harry Kane 好似有少少係啊，好似有啲內斂，即係你唔會見到佢捉住啲人狂鬧，即係神天以前見到佢神天屌唔屌到比寧咸啊？佢都比寧咸你撚得你啊，係咪先？即係咁講。但係如果換咗神天，即係第一最多人屌係做咩揀神天唔揀邊個啊？佢唔揀和頓係啊，和頓。係你太多後係仲有邊個咧？話點解要揀？我記得仲有一個㗎，哇！突然之間醒唔起。係啊，一做節目係咯，我都突然間醒唔起。真係唔係？但我自己覺得神天你都係嗰句，你唔會 expect 佢係場場正選㗎啦。懷斯一定係一個位㗎啦。係啊，肯定㗎啦。咁肯定㗎啦，呢個位。咁比寧咸，我覺得睇翻之前嗰幾場熱身賽，佢70分鐘都走唔甩㗎啦。同埋佢擺喺前邊㗎嘛，即係擺喺10號位㗎嘛。係啦，咁但係前面其實都好多人啊，所以佢都可能要墮後翻少少，即係好似今年皇馬踢法咁樣，佢都唔係太前。係。咁你話剩翻嗰個人選就係搭安達臣或者搭明內。係咪神軒？其實我覺得佢係真係一個更衣室個用途比較大咯，係啊，比較大個，即係多於你話要佢出嚟正選啊，出嚟踢翻防中位，即係佢係有佢用途嘅。係加拿愛華頓嗰個加拿。係，但係又係啲後，即係我哋覺得和頓同加拿都係偏後生，咁杜曹嘅揀法就係。即係你如果帶太多後生去世界盃，你都唔係觀光噶嘛。係啊，你都想贏啊嘛。即係頭先我哋講到CB 咧，James 大哥我啱先有條 link 你可以開出嚟睇，佢就有個 extended squad 英國嘅，咁你可以睇到埋有啲咩選擇。好，咁有冇搜得到？冇搜到唔緊要，我而家而家見到，見唔見到而家？見到啊，見到啊，掂。好，咁我我哋拉落去。頭先龍門我哋如果唔揀查福特就係 Ramsdale 或者 Stell 啊嘛。係啊。呢兩個都唔緊要啦。龍門我覺得係好正路。係啦，都有佢啦。CB 就係 Cowell。查魯巴啱啱傷好，呢個唔揀都情有可原。查魯巴今年就廢啦，屌你查巴，你擺張查巴算啦，師兄。但係 Tomori 係咪咁差咧？我記得之前佢都長期係英倫意甲，你都睇低一線啊！我覺得。同埋我見佢喺A 米都冇踢得好多正選㗎。我有留意過之後臨尾季尾嗰幾場好似冇正選嘅，其實。唔係衝動撚嚟嘅，其實。28歲，陰係啊。咁left back 係咯，嗱，我覺得 MLS 其實要，我覺得要佢個防中同埋左閘，我覺得要揀佢㗎。但係咁咪就同我懷疑撞晒位咯，即係後生可以。但係 MLS 嗰個抗性，我覺得大好多咯。防守向，我覺得佢有佢嗰個好
有佢個膽識喺度，即係佢好夠膽推，好夠膽去攔截。咁當然技術層面佢有得再斟啦，即係你見到個市價上面人哋都係7000萬，佢先得4500萬。係啊，咁都係有個係啦，有個分別嘅，有係啦。同埋我覺得佢因為佢咩啊？佢睇得唔多啊！即係你喺阿仙奴咁貴咧，基本上佢臨尾先睇得多啫嘛。先踢到幾場係係啊其實都係同高維嘅情況差唔多，但係佢係冇叫冇傷咯。同埋路易斯荷爾咯一樣啫嘛，即係路易斯荷爾路易斯荷爾仲要唔重用添？而家荷維佢條友唔重用佢。阿洛特慘啊！阿樂即係屌你咩去皇馬跟住飛上咩之後變鳳凰咁樣，好慘喎！呢個唔係佢有啲俾人識撚咗。佢係啊，你其實你咁繼續咪幾好係咪先？同埋利物浦皇馬，同埋利物浦，我覺得冇咗佢咧，係少咗一個功力㗎。係啊！你玩嗱，我哋玩 FPL 都知啦，我哋一定買佢嘅12蚊咁點啊？必買係啊！你8蚊9蚊我都要買。8蚊9蚊係咯，因為12蚊我都照買啦。嗰陣時又斬角球又係咁傳，乜都係佢。如果你乜都係佢啊，乜都係佢。賓伯傷咗冇傷咗啦，獲加路啦，算啦，係啦。和頓同加拿仔兩個咁啊，哇！其實真係係啊，其實你望翻嗰個而家揀咗嘅人腳嘅話，冇佢兩個位置都明白咯。係啊，你之後嗰啲選擇都係艾斯史葛又係好後生，跟住高爾捷中之又係啲即係你唔係成日正選嘅球員都唔會揀一代宗師咁嚟埋加拿加算啦，係啦，加拿算啦。路虎切又係路虎切算啦，可惜路虎切。彭馬其實唔揀啊，有冇原因咧？你哋覺得？阿彭，我覺得阿彭唔入係正常嘅。大家都姓彭，屌你！大家都姓彭，我都唔撐啊呢單嘢。乜你阿彭你都踢到屌你車仔排第10、第9都因為佢嘅，講真半。唔係，但係我個睇法就係嗱，首先我哋唔可以話佢冇技術啦，即係佢係一個有技術，佢係一個冷靜嘅球員。係，但係我哋睇車仔嗰班波咧，佢真係冇外面啲人係冇乜聲味噶嘛。係啊，因為後生不講啊嘛。咩尼圖啊、加拿祖嗰啲，但係如果擺落英倫度，其實會唔會就係有佢發光個位，就係有啲勁人個 synergy 勁啲咧？我吐槽嘅今日都講過一樣嘢，就係其實阿彭就係嚟到英格蘭隊咧，係冇發揮過得好噶。即係佢講過就係點解唔揀佢，就係因為佢唔係嗰種佢一傷好咗就一定要入嗰種人，同埋咧。同佢撞位嘅有艾斯同埋有比寧咸，係咁佢就話呢兩個人都可以踢到佢個位，咁就冇需要揀佢咯。咁同埋你望翻佢今季嘅表現，其實佢唔入都即係佢入你都覺得有其他人會唔抵啊？唔穩定你明唔明？即係唔穩定，我覺得最係啊！即係如果你揀佢，你要揀你就唔揀羅渣士噶咯，可能你會唔揀羅渣士或者唔揀艾斯，或者換走哥頓或者係派飯。咁其實你換咗是但一個都係可惜嘅喎。哇！我覺得，不過係啊，但係哥頓個位佢踢翼又係冇得講。哥頓太萬能啦，哥頓又可以 CF 又可以翼，跟住又可以。嗱，我另外我覺得要個 honourable mention 就係阿傑斯偉治係可以阿詹士大哥，你可唔可以撳一撳佢咧？佢撳一撳佢個人，佢會有個數據嘅，低少少。好係咪上少少 ？Sorry， 有個 stat， 你幫我撳 stat 嗰個位。有見到 current season。current season 係冇錯。佢咧英超係慢慢。攞咁耐。唔緊要，佢都佢臨尾幾場係個發揮好好。佢37個 appearances， 佢係入咗15球，4個 assist。同埋新馬嗰護到班係真係佢好大咩嘅，好大。其實佢係真係勁嘅，佢仲要同啲咩人踢喎？即係冇咗最強時期嘅活特先啦。係啦，跟住只能夠有個安達臣喺後邊叫做星味嘅球。係啊，係。佢自己搞掂晒喎。你前面擺個亞旺尼嗰啲，你都唔知做乜啦。仲要搞係啊！仲要走咗上年表現最好嘅伊蘭加喎，即係。呢個有時候都好勁噶啦，擔晒大旗嘅基本上。
所以我覺得唔揀佢，我覺得有原因係佢可能整親塊面咧，佢可能驚佢唔夠膽再咁搏啊，因為佢最後嗰次同山齊士嗰個傷係好誇張嘅，係係真係毀肩骨嘅會。唔係，同埋始終我覺得如果你一個即係以英格蘭隊嚟講咧，你揀太多一啲中下游球隊，其實都已經好大程度決定咗你可以行到幾遠。係都係，即係啊，你好難去質素啊，質素係，即係你好難去依靠一隊牌啱啱好問邊護到級嘅球隊嘅球員啊，而你唔去揀其他 Big Four 或者 Big Six 嘅人。但係我想問下，點解馬杜亞基都可以踢波咧？仲？咁你可以問下你個教練喎，阿迪達，佢究竟有咩情況可以令到佢入選國家隊喎？呢個真係我覺得英格蘭係冇人揀咯，保雲冇理由，我會要保雲都唔要佢咯，我都要保雲唔要佢，係。不過馬杜亞基有佢個優勢嘅，即係佢肯爆同埋肯開嘅。即係你話沙卡咧，沙卡其實唔係唔好，但係如果你沙卡咁嘅質素，你唔 expect 佢嘅發揮會有歐聯決賽咁啊嘛。如果你話佢歐聯決賽踢，如果世界盃決賽踢到歐聯決賽咁樣，其實都碌柒噶喎，係咪先？大鑊噶喎。係。但係如果你話換個馬杜亞基出嚟，即係叫做肯爆肯搏嘅，其實我覺得係值得噶喎。係，同埋佢都有嗰種盲衝嗰一種感覺。佢肯去咯，即係你唔好話佢啲 end product 係點，但係佢肯去先咯。係合理嘅，即係 Harry Kane 啦，Harry Kane 冇得講啦。係啊，派飯咧，其實派飯我都覺得係值得嘅，但係派飯有冇正選咧？你覺得？我真係唔知啊！即係我老實講，我見佢呢兩場呢場熱身賽有正選啦，但係都係嗰個料咯，都係咁嘅料咯。即係佢踢西甲冇問題，但係踢呢啲高對抗性嘅時候，佢唔知而家個腦去咗邊度咁樣咯。就係咁咯。所以我覺得可能哥頓會正選都唔出奇，因為哥頓嗰個危險程度咧係會危險過 Rashford 老實講。跟住但係當然 Lampard 唔知啦，即係 Lampard 啲人話佢同加亞祖差唔多啦，咁就睇下佢踢成點咯，真係咪先？但係其實而家個英文個問題就係，我覺得佢兩邊個翼都有啲弱啊。我當沙卡有時冇 feel 咧，你淨係得馬杜亞基，你冇乜好係啊，冇咗個利器啊，係冇咗啲換一個人上嚟可以改變個局面嗰種咧，少咗一個好似 Wembanyama 咁嘅人。係啊，係嘛？同埋你勁嗰個韋堅斯咁，但係你吃雙箭頭又係難，但係你又唔可以換走 Harry Kane。係啦，係啊，呢個位啊，跟住你揀個 Ivan Toney，其實佢都係第三噶咯，即係佢都係第三時空料咯。可能過去賭波射12碼咯，哇！過去賭波射12碼，我揀佢最大原因都係射12碼咋。都係，即係可能下半場加時15至30分鐘嗰啲時候衝，係啦，似係呢種料啊。但係我覺得可惜嘅係卡法路雲冇啊，即係我覺得佢尤其是季中至季尾咧，佢啲入波啊，佢啲支點啊，其實幾好嘅時候，我又覺得有少少可惜，即係佢唔揀。但係冇啊，佢始終對波嘅質素咧，佢踢列斯聯咧，佢始終係低人一格嘅。係啊，會吸到，係啊，即係你唔會 expect 佢係點咯。係啊，即係你只要係小球會出嚟嘅，就真係你係難啲攞到嗰個 attention 㗎嘛。係，就好似保雲咁樣咯，即係就算你幾好表現，幾救咗隊波都係冇用。咁但係我覺得最好笑嘅係咧，如果你哋有琴日即係前幾日睇熱身賽咧，攞最佳球員嗰個咧係一個17歲嘅僆仔。係邊個？費古路亞咯，即係踢利物浦翼鋒咧，17歲 Rio。佢又揀到，佢又入隊㗎。佢冇入隊喎，應該冇入隊，但係琴日佢哋帶咗過去踢琴日對紐西蘭嘅前日嘅紐西蘭嘅熱身賽咧，跟住佢嘅左路嗰啲踢得好好，即係翼鋒嗰個位。咁所以佢嗰場咧就攞咗最佳球員，唔知點解。但係佢冇入隊，又會有去踢 friendly 嘅。
係啊係啊，唔知點解杜曹拎佢帶埋 Rio 啦，帶埋亞歷斯史葛啦，帶埋另一個後生嘅人去咗跟操咯，即係佢咗跟大軍操練，咁樣順便放埋去，跟住之後懷疑係因為阿仙奴嗰班球員未歸隊，所以就有機會俾佢踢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唔知佢點諗啦，但係喺嗰場熱身賽裏邊，反而最好表現係一個唔入大軍名單嘅一個球員，咁都幾好笑。係你見到就嗰個幾好笑嗰個情況。係咁啊，英格蘭就咁咯。咁啊，我諗去望一望法國咧，因為其實法國今年都好大熱喎。法國大熱嘅，法國啲人腳係即係已經之前傳係話未出名單已經可以組 A、B team 都係有競爭能力嘅。我揾翻法國邊組添，法國邊組啊？法國喺 I 組，冇錯。 right 入緊去啊！跟住佢係咪有個位可以 extend 嗰個咩㗎？個冇 square 㗎係嘛？睇下先，你撳呢個係 World Cup 嚟㗎咯。咦？好呢個唔係似 World Cup 嚟喎。好似唔係，等陣先啊。係咪講翻 World Cup 2026？跟住 history，可能我咩先？我用翻我哋最方便嗰個 website，係世界盃，可以就法國。我揾頭先嗰個網站冇啊？我揾唔到啊！我唔識撳啊，所以我撳住呢個先。我 send 俾你啊，可以 send 俾我，send 俾我，可以。而家 send 緊。好，轉翻 I 組先。咁啊，講完英國就一定講法國啦，係咪先？係法國其實真係，我覺得係好有可能可以再衝擊多次世界盃。即係繼上年之後，法國係其中一隊係，我覺得你呢啲係四強料咯。法國真係。好，佢睇到啦，應該睇到啦。咁啊，見到佢綠色咗嗰啲咧，就係入選咗，係啦，入選咗嘅。左邊就係佢嗰個 number 啦，係嘛？冇錯。可以。咁啊，龍門先啦。冇啊，緬因係緬諾係緬咩？緬因定緬咩？緬朗啊嘛。邊度叻Mike Manon。哦，A 米嗰個。A 米嗰個。A 米嗰個，佢都係正選㗎啦。係啊，定選。係佢正選，呢個都應該走唔甩㗎。係啊。不過個 Samba 都幾勁㗎喎，有時 Samba 冇乜留意嘅呢個。我有睇，即係有時睇下嗰啲 highlight 咧，佢都唔差㗎呢個龍門。哇！B 隊龍門 ，OK。咁啊，後防線嚟講都叫好穩陣喎。係啊。薩列巴，跟住官迪係咪有入到啊？官迪咦？官迪有我唔知係官迪有，跟住干拿迪係啦。然後哇，係啊，其實佢嘅後防係貌似幾穩陣嘅喎，水晶宮嗰個。咁啊，我覺得柏和就正常唔會入選啦，都30歲啦，你揀佢都冇意思啦。咁啊，另一個祖雲達斯嗰個 Kalulu 啊，Kalulu 啊，又唔知邊個嚟嘅，你知唔知邊個？係呢個唔識啊，唔熟。 Kalulu 我知邊個，但係正常一個後防咯，係唔使揀佢嘅。係咯。因為法國隊太人才仔啊，根本都唔太擔心嘅。係啊，真係冇辦咯。咁啊，中場我諗後防差唔多啦，係嘛？中場你又見到星光入啦，叫做哇，簡迪都仲有喎。係喎，簡迪。Camavinga 冇入到喎，原來。係啊，冇入啊。係咪杜林都冇入到喎。
杜林都冇喎，哇！其實佢真係好多係嘛？喂，高文都冇喎，不過高文今年去咗，好似去沙地係華城，掘金都正常同嘅。朗哥就太金。太多勁嘅翼啦，都唔使佢太講嘢咁啊， Olise 都一定正選噶啦，佢呢個正右翼位係啊走唔甩係佢噶啦。係啊，我哋成係啊，咁啊，卓基有冇得踢到正選咧？卓基又卓基卓基攻中係咯，卓基臨尾嗰幾場係即係喺曼城見佢尾嗰十零場，佢個發揮真係好，即係佢有嗰種你真係想睇佢踢波咯。係佢嗰種你估唔到，你估佢唔到佢下一球會去做咩係嗰種感覺咧，係幾好，咁啊，同埋佢幾有趣。佢上場踢友誼賽對科特迪瓦咧，就有呢個入波啊，助攻係助攻入波，哦唔記得咗類似啦。咁啊都踢到個公眾位咁樣，睇下佢會唔會擺啦，即係睇下迪金斯會唔會擺去。不過同埋佢翼真係太多人揀咯，即係你又有 Olise，然後有道爾，跟住卓基可能可以踢到右邊少少，跟住仲有丹比利同埋麥巴比，即係前邊已經係基本上6個人，你覺得佢喐唔到咯？係啊，同埋你奧利斯又可以打到攻中，即係叫做有陣時佢拜仁會打到攻中位，基本上佢嘅配搭都基本上多到癲咁滯。係啊，咁哇！啊，但係望一望翻杜林嘅話，其實杜林都應該都係後備料嚟噶咯。係咯，做能後備料啦。你前面一係麥巴比，一係丹比利嘅啦，我覺得都麥總係走唔甩㗎啦，麥總麥總除非佢唔想唔踢嘅啫，如果唔係佢都一定要上㗎。係冇人阻到佢嘅，講真。冇咗咯，佢真係。然後單地，但係法國，我覺得有個即係麥總踢法國係同佢踢球會係有啲唔同嘅，我覺得。佢踢法國隊嗰時，佢係真係落力啲嘅，我覺得係，我感覺係啊，係真係嘅。我都贊成呢樣嘢係嘅。係啊，佢踢球會你好明顯見到佢即係佢係真係會入到波咁，但係當冇球狀態嗰陣時，佢嗰個狀態同法國隊嗰陣時嘅狀態係完全唔一樣。係啊，咁所以你見到邊個杯重要啲，佢又已經分得清楚啦。世界盃重要啲啊嘛，多過歐冠啩，我諗佢。係啊，但係其實佢都攞過㗎啦，即係以佢呢個歲數攞過都好，即係好多人佢攞嗰陣時係19歲係嘛？18歲、19歲嗰陣時佢唔係佢唔係正選料嚟，我記得佢都仲係有基奧特喺前邊啊，有即係佢唔係最大嗰粒星咯。係，但係佢都好似即係踢唔少㗎。佢踢唔少，佢都有踢但係佢唔係即係佢唔係隊長身份最大粒星去捧杯嗰個。佢咪核心我位啊？感覺上以麥總嘅野心係啦，以麥總嘅野心，佢唔甘願去攞，即係佢攞過緊當然係好啦，即係以大部分嚟講，哇我攞過啦，夠㗎啦。咁但係以麥總嘅諗法就係，即係佢嘅野心係想做法國總統啊嘛，即係佢係想佢似係想做嗰啲世界係啦，世界話事人嗰種，即係你叫佢做一個暗星咁樣，哦超新星，哦拎個世界盃咁，哦佢 OK 咯。但係如果以隊長身份嚟拎佢，我覺得佢係另一種層次嚟嘅。係，始終所以我覺國家得今年光榮多啲啊嘛，國家榮耀係嘛，榮你見世界盃嗰個陣容合照，佢企得前過法國總統添。你望到佢野心㗎，你知道佢想點嘅其實。佢係咪因卓基為啊，卓基縮埋咗一粒啦，係卓基隔離咁樣縮埋烏低身，嗱佢就卓基啊，係啊，仲要踎低佢企得少少前馬克龍龍。係啊，即係你睇出嗰個階級觀念幾重啊！冇，佢咪學佢偶像朗哥咯，要做國家嗰個最高人啊！講起朗哥，我覺得其實葡萄牙今年咧係真係嘅人腳幾平均嘅。我哋而家可以望下葡萄牙。好，望先啦，等啦。葡萄牙咩組啊？葡萄牙好似係哇，唔係 A 就 E 嘅，我望先。我要撳翻出嚟先。A 定葡萄牙今年真係多組到你都要係咁撳啊！係啊，真係葡萄牙 K 組啊 K 組 OK。哇，去到 K 至 L。我應該先下個 square，跟住之後可以有 extend the square 啊。OK，已經搞掂啦。OK，good。葡萄牙逼
個龍門哥斯達就走唔得㗎啦。係啊，嗯，沙今年都跟埋狼隊一齊降班，就都多數第三籠屌㗎啦。係啊魯賓迪亞斯走唔甩啦，大下走先。得唔得啦？睇下先得唔得？係反而佢個13號維拉利爾個中堅幾勁喎，我幾中意呢個人嘅喎。維爾少加，睇喎呢誒要少睇喎。佢以前車仔青訓嚟嘅，佢可閘可中堅嘅，咁但係車仔 commit 唔到一個正選，所以佢就轉咗會去維拉利爾。咁啊，維拉利爾佢睇得好好啊，佢拍佢係咪都係拍佢哋兩個拍嘅？而家多數都係。有機會係佢拍迪亞斯，但係仲有左閘就有文迪斯，咁文迪斯呢個正選位應該就唔得㗎啦。係啦，係啊係啦，係啦，簡些路就應該都後備料啦。知美道上一場係正選嚟嘅，係上咗場正選嚟嘅。右閘都多啊，即係斯美度、達洛治啦、取消路啦、簡西路啦、馬力奧斯紐尼斯又可以踢到啦。你基本上有四個 position，即係4條友爭一個位，你基本上多到癲。呢個右閘係啊，咁啊，係啊。咁啊，後防其實都網絡都幾穩陣咯，係啊，網絡係穩陣咯。咁啊，中場就再更加係，中場真係太你基本上你歐聯冠軍嗰兩條友都企定都踢晒啦，啦係嘛？係啊，你加個 B 費啫嘛，加 B 費再加個 B.C 華，B.C 華都佢有B.C 華成個中場都踢得晒先。係，我覺得佢今年世界盃我覺得佢今屆成熟咗嘅，即係嗰個陣容上，即係嗰個深度啊、厚度同埋啲人嘅技術，中場係成熟咗好多。係啊，以前係輸好多時係中場同埋後防，而家佢呢兩邊都好似直情係可以做到世界 top 10咁樣，top 5都不為過。魯賓拿華斯都後備料啦，精神領袖嚟嘅都係。精神領袖啦。然後里奧啊，我哋啱啱開咪之前都講過里奧呢條友，直情出拳打人啫嘛，即係你 friendly 咧都要出拳打人攞紅牌。冇啊！不過而家暫時最新消息，佢都仲係可以踢到世界盃，即係唔使停賽嘅。友誼賽嗰張牌咧就唔會計落去世界盃。咁但係咧，呢張紅牌就唔係話落腳嗰種粗野攔截嘅紅牌啦。佢係因為有暴力行為嘅紅牌，所以 FIFA 係而家研究緊佢係咪要 extend 佢禁賽啊？係啦，咁所以呢個位就睇下佢啦，自投歌福啦，俾啲南美仔辣興咗就咩上交打頭咩？唔係咯，你冇辦法，你上頭。係啊，真係。但係我覺係咁得葡萄牙進攻係我覺得普通咯。係啊，我都因為嗱，你問我離圖唔係話唔好，即係我覺得離圖踢啲弱隊咧，佢好有發揮空間嘅。嗯哼，但係你叫佢一踢到啲強隊，我覺得佢就好似有少少唔係好知自己做啲咩啦。啞火係咪叫做？啞火啊！即係佢盲衝咯，真係盲衝。咁啊，然後祖奧菲利斯個洗黑錢機器，我唔知講咩㗎。呢個真係你見過佢都要同去朗哥揾食就知咩料啊！係啊，同埋朗哥又係另一個，即係我估急而家望條前鋒線咧，我覺得入波個責任好多時都係落翻喺中場嗰邊啊，即係 B 費啊，其他人身上。我覺得有個位都去睇下，就係我覺得有啲可惜就係士砵亭嗰個迪列高啊，係咪迪連高啊嘛？其實佢應該其實我覺得佢都唔差，即係佢士砵亭都踢得幾好啊。但係取代面具佬嗰個係啊，但係佢好似冇乜機會上到去正選咯，次次都係後備上。咁跟住之後，你一係佢佢，我發現馬天尼斯好中意用呢個係咪江斯卡奧啊嘛叫？呢個祖亞達斯嗰個翼鋒啊，係啊，我見上屆嘅歐國杯就會用多啲佢，咁啊希望多啲機會見到呢個迪連高啦，咁樣啦。咁啊牙朗你都已經佔咗個正選席位啦，即係都係同麥總情況一樣啦。佢想踢就一定有踢㗎啦。係啊，係你又唔敢 bench 佢係咪先？冇錯，反而西班牙就好似冇太大呢啲問題喎。喂，西班牙其實因為而家所有啲莊家咧都係列西班牙為大熱嘅，即係啊，即係佢所有
我想望一望點解佢會係大熱咯？因為你話西班牙其實好平均嘅。係龍門龍門呢三個係咪西蒙係正選料嚟㗎嘛？係嘛？係啊，正選料。西蒙正選料咁得意又會用佢，因為拉亞同埋另一個加西亞都係佢聯賽冠軍嚟嘅喎。同埋拉亞個表現實在係即係有少少誇張啊，我覺得。除咗你即係你唔好叫佢守12碼咯，西馬又唔得其他都誇張啊！我覺得真係。係啊。咁但係冇計，我覺得佢係可能你睇下佢幾多歲先？佢28歲，反而拉亞仲大過佢喎。係啊，其實拉亞今年都似今年冇嘅話，就下屆都問秋嘅咯。係啊，34㗎咯。34嘅咯，到時就係啊，所以冇辦法，你等下睇下會唔會出佢咯。但係我見佢教練通常都係揾三文哥嘅喎，好少揾拉亞哥啊。咁後防咧？後防其實我覺得係有啲唔穩陣嘅喎，你冇乜特別係星味重嘅人嘅喎。有啲你一大隊嗰啲皇馬、阿仙奴呢兩個，不過 Mascara 都本身係唔係打 CB 啦，其實係啊，都係啊，加西亞冇乜人啊，拿破迪呢啲元老級數嘅喎，大佬。不過其實我望翻咧，而家西班牙嗰個教練咧係畢爾包出身嘅條友。哇，會唔會有 bias 啊？即係點解拿破迪同埋而家西蒙哥正選嘅？我覺得有啲原因咯。係咯，真係喎，如果你玩自己有喎。係咯，同埋今年皇馬入選嘅人數係歷嚟最低嘅喎，最少人入到國家隊咯。卡華夏都入唔到，佢傷咗咩？不過佢34歲。 34歲，同埋右閘位係咪？佢同埋破落咯，係嘛？係啊但破落流好多，破落有啲渣喎。但係咪我覺得係 Llorente 應該好啲嘅？ Llorente 好似都好過卡華夏咁啊。係 Llorente 好似係一直國家隊都唔差，佢打馬體會都幾好。係中場就唔使講啦，係因為即係西班牙個膽就真係中場喎。係啦，係啊，就同葡萄牙有啲似嘅，都係打中場。係又有個歐聯冠軍喺度啊，跟住帕迪啦、奧姆帕迪啦啦、加維啦，好多巴塞羅那啦。兩個英超冠軍啦，兩個英超冠軍啦，兩個英超冠軍啦。呢兩個英超冠軍其實都貌似唔係有正選料噶咯呢度應該冇唔到佢哋踢住噶啦，喎，唔到佢哋上場咯。講真，但係米連奴直中前頭係打正前啦，但係正前有冇人同佢爭啊？奧耶沙巴咯，中前奧耶沙巴通常沙巴係啊，呢個算啦，奧耶沙巴，我覺得係啊。冇啊。如果有得出，可能米連奴打正前好過佢。澳姆都好似可以踢到。我冇打攻中啫，佢打唔到正前。高中佢推唔到正前。一係就費蘭托雷斯，費蘭托利斯都係啲費蘭托利斯，我覺得有啲渣喎。呢啲都係嗰啲即係攞嚟頂下時間嘅做費蘭托利斯。後備料啊嘛，攝下即係啲後備殺手料咯，後備殺手料咯。不過佢拉空位拉得幾好，費蘭托利斯。反而雙翼就嘢齊飛啦，雙翼齊飛啦。雙翼講真，係啊我幾中意睇呢兩個廿碼力高。廿碼好似得如果叫正前，你好似係得次達嗰個啫喎，伊基利斯亞斯係咪嗰個？最尾呢個係係啊正前料，但係就都係後備坐多。因為係啊西班牙，我見教練好中意用奧耶沙巴，唔知點解死都要用奧耶沙巴咯。因為你西班牙其實唔係真係太需要一個正前啊，即係以佢哋個套打法，係控球在腳，其實你正前嗰個空間又唔係特別多。佢哋上場踢呢個係咩啊？呢個係我睇緊佢 qualifier 踢過，我睇緊佢打人嗰陣時踢咩啫嘛。 4-3-3 attacking。係冇唔係揀嘅班人，係啊係我哋沙巴打正前。係好多時都係咁。嗯，咁啊，我覺得今年最大睇頭都係廿碼啦。廿碼一個，你話即係上年佢放暑假嗰時玩到咩都好，佢一翻嚟
又 carry 晒成隊巴塞。哇！但係其實好癲，佢今年先18歲，係啊，其實係好癲。呢件事係好有排誇張，玩到係咪啊？18歲啫已經有喎，排玩啦。你呢個你至少可以玩多三屆，你3屆之後你都仲係講緊30歲。佢女朋友都換咗幾個啦。咁啊係咯，你30歲，即係你仲可以，你而家第一屆，即係佢如果佢真係 keep 得好地地，佢可以踢足5屆。佢可以換足5個女朋友添啊！其實真係有啲癲。德國係啊，其實德國嘅睇話下，德國啊，睇下德國啊，德國都年年都穩穩陣陣咁樣。德國係咩組咧？德國德國係又要再睇下邊咩組先。德國紐亞正唔正選到啊？紐亞應該都係紐亞噶咯紐亞好似近幾場，你淨係以歐聯論嚟講咧，佢係有一場係好好，但係有一場又係谷底波，即係好似冇以前嗰種穩陣性喎。喎，嗰種鎖死你哋咁樣嗰種。係啊，咁啊紐亞今年第幾屆啊？第4屆啦，係嘛？睇唔睇到啊？紐亞都踢咗好多屆噶啦。所以不過睇下先。講起龍門嘅話，墨西哥叫咩啊？墨西哥個龍好似陶大宇嗰個啊？哦，定係似吳鎮奧祖宇啊，奧祖啊， Yes，墨西哥吳鎮宇奧大宇，第六屆係吳大宇龍門係第6屆，係黐線㗎。唔係咁，但係龍門就真係冇乜年齡限制嘅，你撲到咪得咯。哇，都係。最緊要你跌落即係佢又唔係地嗰下，你唔好碎咯啲骨。你唔好似你唔係食反應嗰種，其實可以玩好耐。係如果你食反應就真係好快收隊。係啲人腳唔錯啊，德國黐人腳幾好防守喎魯迪加呢幾個都係都大隊自己球會正選了，係啊，他拜仁正選了，魯迪加好似今年揼揼地，但後防都係啲正常嘢咯。中場嘅話，中場普通咯咁未。哥列斯卡都仲有得踢，呢條友即係始終都係玩拜仁體系啊。係啊！呢條友係收工料啊！拜仁佢好似都冇得踢㗎冇啊！喎。佢而家佢嗰個後生仔啊嘛，係嘛？嗰個帕咩啊？帕魯夫啊，好似係叫 P 字頭。你始終你踢得拜仁就基本上半隻腳入咗國家隊。帕夫洛域啊，帕夫洛域。呢個咯係咪都係入咗喎？佢都有。係已經取代咗啦。佢同金美治打防守中場嘅。OK。咁啊，哇！佢阿 Worst 都仲有得踢，呢條友都呢個又係我又覺得佢喺國家隊又係另一個人嚟喎。都係嘅體氣問題嘛，即係啊，德國體。佢利華古遜嗰陣時係都勁啲嘅，係又好算勁啊，係啊，放膽啲踢嘅。哇！新尼都仲有得踢喎，新尼呢個人又係呢條友國家隊料咯，即係國家隊料，即係你喺其他地方你唔會噶嘛，即係你唔會。係，你都已經收係啊。我幾中意睇呢個係咪？我唔知中文咩。沃德馬特，沃德文迪，佢踢波，我覺得幾好睇嘅喎，即係佢搶點啊，或者係佢又幾有我幾中意睇佢踢波嘅，幾有。佢有身高優勢，跟住同埋佢又可以跌。跟住紐卡素，佢以前去紐卡素之前就一定正前，跟住紐卡素後半季佢都已經踢咗攻中啦。佢反而同波隊換咗位添，同埋佢傷咗一段時間啊嘛。係呢個可惜。但係其實佢個樣係唔似24歲㗎，我想講。佢似34，你都信？佢係啊，你話34我都信啊。我信。好，夏域斯都應該正選了啦。仲有我哋仲有邊一隊大嘅而家？好似要阿根廷及喎。阿根廷，哇！你玩咩嘢？你玩呢個？玩下個 AI 做 AI 做戲先咯。阿根廷咩組啊？阿根廷都難踢啊。J 組啊，因為教練都講到明啦，馬天尼斯就唔使諗㗎啦。羅美路唔使諗啊，拎冠軍原地退役啊！佢話羅美路唔使諗啊。地面屠夫都有埋喎，地面屠夫今年唔係踢地圖有啊，係咯，佢傷咗嘛。奧達文迪都話，喂，屌你佢入奧達文迪38歲㗎咯喎，佢控更衣室嘅落嚟，係咯，
你唔係點解佢咁樣做中嘅？指㗎點解佢仲要揾佢咧？因為你望翻，其實佢好似唔係太多人揀啊。講真，即係你望嗰啲遺珠咧，其實你都唔可以叫佢做遺珠啊，全部都係叫做有年紀優勢嘅啫。係好似望落都好似係揀翻奧斯文迪，好似唔錯。同埋佢傷上屆都咗有阿古拿喎，今季喎，嗯傷咗邊個啊？維拉利爾嗰後衞啊，阿 Foy 啊嘛，即係上邊拉上少少，呢個係啊，但係佢傷咗嘛，咁冇計啦，可惜啦呢啲，可惜係啊啊。喂，好似今年嘅阿 Senesi 唔咦係喎，佢冇得入喎 Sense 阿 Sense 都冇得出。阿老師唔入得喎，入唔係咯，落河都冇可能關咩？可能關佢轉會咗去熱刺事啊。喎。哦，都啱，都啱係嘛。唔揀熱刺人都正常嘅，係正係啊迪科啦應該啊，最強保鏢係咪？迪波係啦，就唔得噶啦。不如下邊阿力高皮亞斯係傷咗啊？佢好似有揀佢嘅，你高皮亞斯，即係呢個誒有合作，有合作，係但係傷咗。係好似話哦，OK 講得及，唔知第二場小組賽會出得翻嚟嘅，好似係類似 OK 啲 friend。咁啊，今年迪波有冇踢得成問題？因為你又有 Enzo 有安索凡迪斯，跟住又有卡里麥卡士打。係跟咁住防中好似即係除非你真係推是但一個上前少少嘅啫喎。係但安素而家都係打 CAM 位噶嘛，即係打公中。佢係啊，佢多數打前多少少。咁但係又睇下皮亞斯出唔出得翻啊？因為皮亞斯今年真係入到其實呢隊波入到歐聯，即係佢同法比加斯兩個真係最大功臣。係真係好勁，嗯，仲有一咁啊，個美斯不得了美斯啦，美斯講到明噶啦，佢想個教練就話你想踢就踢啦，我會同阿美斯一齊冚佢個時間㗎咁啊，嗯，都值得有咁嘅待遇嘅。啊今年都應該最後一屆啦，馬天尼斯最後一屆啦，大佬30屆。 38，但係我覺得佢42都會再踢嘅。你問我，再玩啊，都唔出奇。你唔出奇啊！你42你入嚟行企40-12碼，佢實有個質素，佢做嗰啲 killer pass 咯。係啊，係啊，其實即係可呢啲嘢能打都係打低打後一格咁樣，係唔好做你唔跑跑位。你唔好叫佢做逼搶，你係啊，直情踢最前添嘛，逼係啊都，唔逼啊。咁啊，巴西咧，巴西我哋啱啱都傾過。巴西巴西其實真係佢有嗰個感覺喺度啊！你揾咗安察洛提嚟教咧，我覺得安察洛提真係可以控到呢班大粒嘅巨星。我哋未做節目之前咧，就我同阿棒大哥都有講，呢隊嘢都真係大熱咁滯嘅啦，我相信。係啊，龍門你唔使擔心啦，係艾力神同埋防中唔係，sorry，中堅就係都係加係咪馬昆勞斯同加比爾咧？加比爾就係都似係佢兩個噶啦，中堅似料，係㗎啦，即係正選係佢兩個噶啦。係咯，跟住然後亦好似真係爭少少喎，丹尼路、阿歷斯山道，亦好似集冇乜嘢用喎，集係係咯，係真係集。佢冇華維斯利真係有啲好似難搞啊！即係佢冇華維斯利呢個30幾歲嘅閘咧，你基本上你補咗艾馬神啊，亞馬神唔知做乜鬼事嘅，成件事都係黐咗線。唉，咁啊，真係集係真係爭少少咯。咁啊，中法賓奴，哇，仲有得踢啊！黐線，卡斯美路都係佢噶啦。係啊，今季紐卡素、艾達臣、半到 G 啦，丹尼路半到 G OK 啊，半到 G 當打帕迪基喎，帕迪基又過嚟好似賭錢喎。咁表現唔錯喎，係啊，帕迪基好似真係唔錯喎。但係佢喺 West Ham 嗰陣時本身踢得好啲，但我又唔知佢咁快又走咗。佢係賭錢啊嘛，推先係推賭錢啊嘛。推到錢，係真係賭仔係咁。但係佢又有波，所以而家翻咗踢波係勁嘅。佢好波，佢好波嘅呢個人。希望佢買自尼馬己入波啦，只能夠咁。尼馬其實有冇踢都成問題啊？即係佢趕唔趕次好翻？佢話同埋佢好翻都，屌真係好心啦。佢都係踢幾場波仔嘅啫。係啊你做 YouTuber，你去玩 poker 算啦，講真。係咯，話就話唔好走第二翻上場會出得翻咯，又係小組賽第二場啦。係
出唔出？但係出唔出成問係啦。係啦，有冇前邊你望下有雲尼素斯，有拉芬拿，係啦，馬天尼即係可以同佢有唔係講咗有力同佢爭位先。馬天尼嚟都後備料嚟㗎啦，跟住安力迪係咪即係馬天尼即係後備料嚟嘅啫喎，即係睇落似揼腳嘅啫。跟住估下嗱，次出估下都多過次出馬天尼嚟，即係如果正前嘅話，如果逆同埋佢出估下都係踢正前㗎，即係我見佢呢幾場嘅我覺得勝賽咁樣，佢應該會打佢正前嘅，呢個應該係打正前嘅，係啊，同埋有個右翼咧，賴恩咧，我想講一講呢樣，即係佢半季之前 join 咗班尼茅夫，即係佢嘅數據唔係太好，但係佢個踢法係好有侵略性嘅呢個，幾勁。我覺得如果係好勁啊！我覺得如果佢今年世界盃佢可能有少少時間爭取到咧，佢有機會可以再跳一級升去啲大隊度，下一季係嘛 ？Andrew 有機會 ，Andrew 都 Andrew 有料㗎，係咯，太高又係42碼，但係都係呢對嘢都係玩翼㗎啦，呢兩條友。車仔隻翼傷咗就真係可惜嘅 Estefao 唔差嘅 Estefao 好可惜㗎，佢傷咗。咁佢下一年踢到都已經係25歲、24歲。希望佢嘛睇啦，係嘛？希望佢睇啦。仲有冇啲咩特別勁隊可以睇下咧？比利時好似唔差喎，比利時有啲感覺喎。喂，會唔會由 A 組咁樣慢慢掃落去先啊？即係又做咗個順序。我哋望完啲有 feel 嘅隊，跟住就睇一睇邊個可以出到先。都可以。咁啊，先曼聯落，都係古圖爾斯噶啦，走古圖爾斯好似走喎，by the way，係咪啊？係咩？會轉都正隊常咯。你喺皇馬點樣會中老嘅啫？講真，你除咗卻奧斯啲醒醒神神，直接原地退役，即係你乜魯爾啊嗰啲，全部都不得善終嘅。佢睇得你都賣㗎啦，佢唔會同你咁咁多。皇馬同你講心，你係驚佢後防呢啲全部唔撚識喎先。Google 料啊後防 Inter 我識咯，有聽過咯，打機。全部 Google 先識啊！卡斯坦尼呢個都有咯。都係富豪，都係 Google 啊。哇！烏嗱嗱，白禮頓嗰個 Decoupe 都幾好喎，5號仔係啊，打閘啊嘛，呢個幾好，左閘啊嘛，好似打閘推到上去打翼嘅。哇！梅利亞呢個又係更衣室料喎，更衣室大。梅利亞呢個勁撚老咯，呢個友應該都。呢個啲比利時奧拿拿萬迷最愛。奧拿拿，奧拿拿，哇！位數都仲踢緊37，位數都炸得嚟，黐線。基朗拿喎，基朗拿係咪降班噶咯？已經降咗班咯。呢班人，唉，我都係，唔係佢都啲更衣室料嚟噶。迪布尼都 KDB， 今年其實踢得唔差喎。KDB 喺拿波利，係啊，拿波利佢唔差噶。你見到佢個中場料咧，你就見到好似同克羅地亞一樣啦，即係你見到就接唔到班啊。係啊，係啊，真係唔係嘅。道古叫做中前場新，即係新血啦，都叫 carry 咗佢啦，新血24歲。然後托沙都唔錯啊。係啊，即對比。但係你前面得盧卡古，你唉真係好分分鐘我可能攞阿 Openda 仲好過佢盧卡古。唔係，但係我覺得盧卡古有佢嗰個戰術價值，就係因為呢個世界盃咧。你如果對啲亞洲隊其實係有身材優勢嘅，係啊，即係如果你話你唔好睇啲位數呢啲，所以走上嚟頂頭場，其實又係可能一招，即係啲奇招嚟嘅。盧卡古係，不過佢有即係佢嗰個叫做大哥地位嘅喺入邊。係。喂，挪威咧？挪威有 feel 喎，講真。挪威就係識兩件啫喎。兩件啫喎。夠唔夠做啊？呢兩件唔使識㗎啦，其他講真。其他都 Google 了啊！呢堆你要做啲咩喎？你要及先，點解打比棍你都人入咗喎？奧迪哥特，下輪 Strand Larsen 咯 ，Strand Larsen 蘇龍咯，同埋個 Oscar Bob 富林，哇，其實都
都係啊，都係小組賽，我覺得出到線，但係因為琴日嗰場熱身賽咧，夏撚發揮真係差嘅，屌下撚回晒堂啦呢條友，係真係回撚晒堂啊，吹撚都係大三季貨仔啫嘛。唔係咯，屌你！嗱，佢 I 組咧就對住都係法國咯，都係佢對法國嘅要， I 組對法國，塞加伊拉克咁啊。誒咁有得機會出線嘅喎，係啊，機會啊。有機會出線啊！分分鐘呢兩場塞內加爾同埋伊拉克已經夠佢攞，不過塞內加爾唔渣嘅喎，我想講美國咧，我睇過佢個 squad 都唔差嘅喎。美國有佩力美石同國埋即係其實好似天奴。誒同埋祖安達臣祖雲達斯嗰個咩叫咩名啊？踢中場麥堅咩啊？麥堅尼啊，叫下邊個麥堅尼啊。呢個不過其實早記都麻麻地嘅，今年歐聯都冇，普通料咯，真係普通料呢個嚟 Death 嘅。呢個都係呢個荷甲入咗一球好靚嘅波。你有冇睇 Robinson 海鮮料啊！呢個你有冇睇 OK 嘅佢入咗球好靚嘅波喎？好似今年係咪最佳入球佢有份咩㗎？有份爭嘅，即刻睇一睇先啦，好嘛？有冇廣告啊？可能有。大鑊！好，喂，哇有啊，啊，仲會射德國靚到你攞黐筋啊，喎！你師兄！紐亞都救唔到呢球。哇，靚到黐線。七號仔啊，所以即係七號仔嘛，啱啱嗰個係嘛？唔係啊，後左閘嚟㗎，左閘嚟富林左閘啊。哦，Robertson 哦 Robertson。啱唔啱 yes，咁啊，樓下嗰堆真係多呢個都係都係冇乜特別渣，我覺得好特別啊泰國啲人算係幾好嘅，咩 Aaronson 呢個都係踢開英超。我覺得佢哋有加成嘅就係即係主地頭啦，首唔先，係啊，然後肥普嗰隻教法就係即係你無論邊個隊入嚟都好，你都係體力化，都係衝㗎成班。嗯咁美國呢扎人其實美國仔，我覺得佢哋啲體力化踢得係好好啊，即係你唔好叫佢講技術，你淨係純講體力，肥普呢隻踢法可能啱佢哋。係真真啊真啊真。係啊，佢有機會行得遠㗎，即係但係幾遠係一個問題啊。係咁啊，喂荷蘭荷蘭產啊！荷蘭，哇！有唔知邊個咩數學家講話計到荷蘭今年係會拎冠軍。喂，唔記得點算啊？點算啊？冇 I，有就咁一個 E，yes。F 組啊，F 組同組有呢個瑞典、突尼西亞同埋我哋最愛啊日本。喂，咁啊，咁佢似同日本一齊出線咯希望啦，係先希望啦！你日本冇荷蘭勁啊，荷蘭呢喎，人喎。荷蘭你淨係白禮頓嗰兩個後防隊上去，一個籠一個中堅，就呢度都已經頂一半啦。天巴又有，跟住天巴人雲迪克、雲迪芬艾基，係啦，雲迪芬迪費斯係咪先？勁啊！哇！荷蘭今季荷蘭係後防好勁添喎，即係你望佢，好似佢個後防勁過前場好多喎。係啊，會唔會推晒啲後防上去頂頭錘好過咧？其實你好似雲迪芬你一條出路自己爆上去搞掂啦，唔使搞。雲迪芬自己一個搞即掂啦。係天巴又係自己爆上去搞掂啦。喂，天巴傷喎，哈圖啊，哈圖頂傷，哈圖唔唔係夠啦，佢遲啲冇事㗎啦。啲 Frimpong 又有冇啊？翻人幫都入唔到喎。嗰啲入喎。不過佢今年都好似冇乜啲機會踢到。係沙維西蒙斯有冇得入喎？冇啊，咪傷咗啊！呢個脱 ACL 啊，電話冇啦大啦呢個，哦呢個慘嘅，脱 ACL 好核突要唞1年啊！不過有 Clifford 都幾勁勁嘅係勁嘅呢個，佢老豆都勁啊。佢老豆勁過佢啲。係吉普急凍大哥，凍肉大哥真係有啲難搞呢個位。難搞啊！迪比喎，馬倫咧，迪比都仲有馬倫馬呢啲倫踢極都踢唔起喎，呢啲人。馬倫我覺得佢都個上限就係咁啊。布洛比迪咧？比布洛比你點睇？你哋覺得布洛比我比個打救唔太熟喎呢個，新特蘭？普通料因為咯。佢普通料咯，我寧願即係睇佢可能買戰術迪比好過佢喎。係咯，係啊。但係正前係廢廢地，我覺得。係啊，韋何斯嚟㗎最尾嗰個，係啊，係啊，威學斯
哭撚咗。你如果仲揀為護級大國、對波，護級大神睇我知。你去得幾遠呢？呢隊波講真。Summerville 哇，Summerville 唔錯嘅。佢即係荷蘭產又係冇咗個正中鋒咯，即係你見到個分別就係、即係冇一個接。但係以前有正中鋒，佢都唔係行得好遠嘅啫，即係行得最遠就係攞亞軍有雲佩斯。係啊，所以都有啲可惜。烏拉圭係咪蘇亞雷斯會出翻嚟啊？我真係唔知喎。我又唔記得點算喎。URGY 就係 UR 係 H 組嘅烏拉圭，同組有沙巴牙同埋有個叫佛德國啊。讀呢啲要 kick 嘅名咧，其實都已經預咗出唔到先噶啦。係啦，就好簡單嘅，你讀個國家名你都 kick 第一，其實你都唔使知佢行得遠啊。係，就要嗰個國家唔知邊度添。係你要 Google 佢個國家喺邊，其實你都知道佢嗰個係咩料啦。Google 國家啊，非洲㗎，唔係只有邊度嚟㗎都傳個笑㗎教練嘅非洲嘅，但係個國家係咩地方嚟㗎？頂！先，直接 cop 會快啲喎。我死啦！喺度諗點樣？喂，睇睇先，咪欣賞嘅呢種好學之心啊！我哋大家都要想學順便背咗佢嘅，真係 R 組啦， R 咗啦 H 組冇乜特別，別，冇乜特別，係真係冇特別。賓坦古亞咯，冇咯喎，你華為迪啊？華為迪啦，華為迪，仲有冇啊？烏加迪咯，係烏加迪。烏加迪都會有定選噶啦。史普廷有個叫咩阿拿奧荷啊，史普廷。你老 back 嚟喎，踢咩位㗎？中場喎，好似係後備左閘啊，左閘。見到佢啦。跟住 Yes 仲有個前係咪有個前有個前曼聯嘅13號維尼拿華尼拿法文名高打右閘嘅呢個係唔係好識佢喎。嗰時話係超新星，跟住之後就已經去咗唔知 Google 隊度踢，跟住而家去咗法文高咁樣咯。但係佢拎咗咩㗎？佢幫法文高拎個咩自由杯好似係南美自由杯，有啲似啲 friend。南美自由杯。係啊。咁但係呢隊波都似係華為迪朋友隊㗎啦。係啊。係。一係紐維斯咯，呢個紐維斯、紐魯斯、有老師咯，冇咁啊，墨西哥都係踢吳鎮宇嘅啫喎。吳鎮宇老師啊，冇啦。墨西哥真係係冇喎。墨西哥 A 組對韓國、南非。揭幕賽第一場啊，係啊，全部都係 Google 人啊，唔好意思。有個馬體會，你冇埋小豆都我都唔知邊個食。有富林喎，有富林嗰個詹美利斯，好似詹美利斯，佢詹美利斯，阿勒斯威格唔識 Google 嚟喎，佢隔離國家厄瓜多爾勁過佢好多啊。厄瓜多爾人腳勁過佢喎，厄瓜多爾有卡西度，跟住有好似有個中堅係巴黎聖日耳門，啱啱拎歐聯決賽。哇！厄瓜多爾 E 組對住一個富拉索啊，唔知咩隊啊，德國同埋科特迪亞都有啲睇頭啊。可能科特迪亞同科特迪亞，我仲停留喺杜奧巴嘅年代啊。佢而家有啲咩啊？除咗阿麥咯，阿麥之外，跟住對住熱身賽對住法國入最尾第一球咧，嗰個道爾係咪法國道爾嗰大佬嚟㗎？好似係咪？有機會。咁我哋而家望一望 A 至 L 組邊個可以出到線啊？不如好啊，係嘛？好喺邊度？係咪呢度啊？冇錯，好似唔係喎，等等我。係啊，你嗰個啱㗎啦。放心，啱啊我哋嘅畫面都見到 A 組係有邊幾隊嘅，係所以都係咪？我哋而家個畫面係見到㗎嘛？係啊，都見到，係先有個細細可以嘅分組位咁樣。咁我哋而家直接 A 組先啦。清晰少少俾大家睇下。可以啊，呢個咁樣啦，好嘛？可以 A 組，唔係呢個未齊啊？呢個仲係有 playoff 隊啊。收到你。
下邊嗰3塊幾多塊？呢度呢個有冇 feel？呢個冇呢個唔 feel。係英文嚟嘅，呢個唔係，呢個都仲係 play off 緊，呢個都係仲未係。仲舊啊！啲全部 old news 嚟喎。黐撚係線，呢個啦，就呢個啦。我哋上面第6日一前呢個個啱啱啊？ 6日前啊嘛，6日前 OK。冇圖嘅，哇，喂，純文字討論事前呢個啦，但係呢個都好似仲係係喎，仲係未抽喎。喂，哭撚咗，嗰啲 FIFA 都咁慢，使唔使揾先？定係你直接嗰個 search 係打 group stage 啊？你唔打 draw result？掂嚟啊！完未？完未？黐撚線，呢度，呢個好冇？呢個好冇？我可以，有 feel。好 OK A 組，基本上就係墨西哥、墨西哥、南韓，我覺得捷克啦。嗱，我覺得南非其實都收皮料㗎啦。南非世界盃自己恥辱性出唔到線，即係你靠個主辦國光環入到去決賽周都出唔到線，咁你真係美國你睇得佢幾遠啫？咪當你我而家快立佢個大軍名單啦，全部係踢美職咁滯嘅，咩奧蘭多海盜啊，咩搬嚟有個搬嚟叫咩賴奧科士達咯，係識之外，唔係我都係覺得南韓啦，南韓同捷克有冇睇頭啊？捷克會唔會有機會第3名咧？即係佢最佳第3咧？都有。我哋直接整個有得玩喎呢個 group stage 啊，可以啊，好啊。第1名可以，第1名南韓有冇睇頭？南韓先好冇？係啦，唔會甩碌嘅話就應該係佢噶啦。因為基本上呢個我哋啲觀眾係可以直接跟住嚟玩啦，都可以係咪啊？買，即係你發達啦，係咪啊？發達係呢鋪啊，係鋪啊！墨西哥係咪？咦？呢個係我哋自己揀第1、2、3噶嘛？係咪？係啊，咁樣咯，收工噶啦呢個。呢個南韓收嘅咧，你覺得？南韓呢啲亞洲有冇辦法第2啊？因為有你始終有孫興文喎。係咯，比下孫興文真比少孫興文喎，呢個好似好過其他我啲。最多我俾你咁樣咯。喂，你知唔知？你我覺得好似高過捷克喎。你中唔中意 K-pop 先？捷克好撚勁㗎！你哋睇下，我開個捷克俾你睇下佢個 squad 係咩料先？收節咗先。我真係喂捷克咁你捷克咩勁撚到戇鳩啊！高嗱我都唔識其他啊。睇下先 ，Google 人一紮，佢就係對 Google 人喎，師兄蘇捷師兄係一個踢里昂嘅舒希克前鋒舒希克。哇，獅字啊嘛，仲有獅字咯，有獅字，屌你係咯，冇啦，仲有邊個？真高啦，冇啊，屌你！巴洛士嗱，依都我識啊，以前都可以，蘇捷係咯，守門員咯，馬特高華咯，孫興文啦，楊孫興文啦，唔使講嘅，唔係，但係孫興文我話你知咧，係廢人都仆街，唔係真係，唔係佢特登去埋文味。但係你有冇啊李江人見到喎，唔係咩？仲有李江人啊嘛。李江人呢個好似收撚咗隊喎，後備料。仲有靚仔前鋒，唔係咪曹貴成係咪嗰個靚仔前鋒嗰隻啊？係嘛？上屆講。師兄你睇靚仔，屌你好 high 喎！唔係我哋都有咩㗎？我睇開喜燦大哥嘅。我哋都有女性嘅觀眾㗎嘛？係咪啊？我哋而家其實女性點解女性就係要學識睇佢哋技術？即係其實你啲刻板印象覺得女性就係睇靚仔，我哋啲女觀眾全部都係識波人士嚟嘅，啱唔啱先？即係你哋想，你哋係咪想咁樣啊 ？Yes，墨西哥 yes，好， yes，東亞 Good be 鄰居啊嘛，大佬係咪先？呢兩個咁樣啦，係時間打呢兩個，真唔識。你又幾勁嘅喎，瑞士講真，有瑞士薩卡大哥，係薩卡大哥夠啦。加拿大主辦國你出到線都應該啦，講真。如果唔做過咩阿方素戴維斯？係咯，除咗阿方素戴維斯，雙肉仆街，冇啦，其他全部 Google。唉，全部都係咪睇美職㗎？嗰班友
係啊，唉蘇格蘭可唔可以做到第三，即係最佳第三咧？我覺得喎。咦，我覺得有機會蘇格蘇格蘭會唔會同到摩洛哥有啲爭啊？哇！但係摩洛哥好撚勁喎，摩洛哥夏基美、薛耶治，摩洛哥仲要非洲杯冠軍嚟喎佢。但係摩洛哥係我真係我見蘇格蘭佢上場嗰幾場熱身賽都唔差㗎。都係嘅。仲有但係我最中意嗰個大哥啊，麥湯大哥喎。啊，但係我自己覺得咧，蘇格蘭個問題係班友唔襟熱啊。哦，都係，因為佢哋係佢喺北邊啊嘛嘛。係啊，我覺得熱天氣對佢依班人嚟講係好大嘅考驗啊。咁啊，可能咁啊第四10分鐘就要飲水嗰啲啦，或者嗰啲 Group friend。 B，喂，火雞，美國、係啦，巴拉圭、澳洲。Yes。澳洲好撚勁喎。係咯，我想澳洲嗰啲有勁啲喎。我巴拉圭有你噏得出邊個巴拉圭有先？巴拉圭夠狠咋班人？喂，你啱出澳洲邊個人先？澳洲基維爾。基華 Ryan 呢個係阿仙奴舊將，你睇下全部 Google 人士，啲咩墨爾本城呢班，屌你假波聯賽都唔使提啦，係咪啊？澳假 skip 得。巴拉圭，我就記得巴拉圭嗰個女球迷咋，其他唔記得啦。邊個啊？我唔邊個？我唔知喎我都唔知喎。巴拉圭喎，真唔知唔識喎，喎真唔識喎，師兄。吓？你呢邊都 Google 隊嚟喎，先係睇下邊個。你哋似咩喎？你哋似 fake fans 喎，plastic 唔 fans。係因為我哋睇波啊，我哋睇波唔會睇女係啊，我覺得我哋都澳洲可能第三合理啲咯。我都睇波，我 send 咗個 WhatsApp 俾你哋自己望一望。喂你哋自己， OK，你哋自己係咪要解鎖？唔唔係佢要解鎖付費內容嗰啲？解鎖付費欄啊？自己望啊！即係呢個係巴拉圭最出名嘅人嚟㗎，唔使講嘢。澳洲可以，而家我哋睇緊邊隊啊？sorry。火雞勁，火雞堅勁，啊，火雞火雞堅勁，火雞皇馬同埋古拿 B 同埋仲有個祖記嘅前鋒都好勁。易大師啊，佢叫耶迪斯。 Yes，易大師係易大好師。呢兩個21歲、22歲仔勁到撲街。 Udis 係咪有個星星噶嘛？佢整嗰個星星噶嘛？ Yes，火雞有幾型仔喎佢。係啊！睇下佢。哇！查克洛路係咪已經好？係咪都係30幾歲啊？查克洛路32先查克洛路國米。我係啊，32啊。哇！火雞行得遠㗎，我覺得。好 Group E，德國啦，德國跟住喂順序撳落去得㗎。係啊！順序撳落去啊。誒厄瓜多爾同卡西科特迪瓦度有冇爭下咧？科特迪瓦邊個爭啊？但有科特迪瓦啲咩人啊有？Google 人有咩啊？阿麥迪亞路喂，師兄，你呢啲就係你用慢鏡睇波啦，你睇下喎。，淨係得一個㗎咋。但係佢熱身佢贏咗法國喎。熱身賽係最撚假嘅波嚟㗎，仲有真係仲有如果熱身賽係湯賭仔嘅啫嘛。熱身賽就係啊，熱身賽師兄啊，你唔好，我哋係要盤嚟㗎。喂，等仲有兩個嘅，第一個就係你最愛嘅尼高拉斯比比啦。喂，咁樣唔係你我哋雖然係有愛，但係我哋都要理性少少。我哋知我哋唔好仲有個鬥到唔係，仲有個另一個咧，就嚟緊 PSG 想買嗰個啊，萊比錫逆風啊，好想咋師兄，未但係佢撳掣㗎呢個。成1億啊！佢話值係咪先？但係唔係你望一望厄瓜多爾先，厄瓜多爾人腳好似點都好過呢扎 Google 人啦，係咪啊？呢扎人係講真，要睇下即係我淨係見到佢火化欄呢1個億啊！1億係邊個啊？邊個1億啊？誒11號仔，11號仔11號仔，19歲，次吹好大呢個。係啊，小你19歲，19歲你吹到1億，係啊，廿碼都好似差唔多呢個數字喎。所以我都唔知點解會出到嚟啊！你睇嗱卡斯 A 呢啲都勁都 OK 嘅。唔係啊，我覺得呢啲經理人吹大嘅咋，唔使理。喂，有冇睇下咩？有冇睇下佢哋兩個對賽，即係嗰啲非洲杯有冇睇 head to head 啊？係 head to head，有冇得？你睇非洲杯，等先。厄瓜多爾係要南美哦喎。師兄，sorry，唔好意思，地緣政治啊，師兄有啲瞓亂啊。醒未？
未啊，未啊真嘅，真唔係因為有時咩世界盃其實就係咁啦，世界盃就係你好多你好多國家你都唔知佢邊度嚟嘅，係啦，佢有冇 head to head？真係嘅，冇啊，冇踢過啲咩，冇喎，咁冇計啦。冇對過賽有嘅，喎有喎，睇下先有㗎，有得揾咯，睇下佢有冇打過咯，但係應該好耐噶咯應該冇啦，咁啊由佢啦，冇喎。係咯，由佢啦，費事嘥大家時間。時間，係啊，真係。咁啊再 G 組啊，約基老師係咪 F 要組慘被淘汰啊？約基老師翻屋企啦，翻屋企啦。高雲地利前鋒翻屋企啊，阿仙奴都想買揾咗嘅，阿仙奴都想買嘅嘢，你可以點樣講？冇得唔講。係咯，唔係同埋你伊薩卡都傷晒，個膝頭哥都變晒形，我都覺得佢行得唔遠。冇啊，仲要邊個教啊？冇啊呢個，唔波係特大哥你睇個教，你睇個教頭已經知啲咩事啊！係啊我啲 PTSD，波特大哥，邊個教？波特大哥，博特 Sir 啊，拉落少少右邊，你喺右邊誒博特老師啊，上喺拉上先，過咗係 yes 呢度， Yes yes，垃圾料啦，垃圾料。知咩料？知咩料？咁啊，日本係啊，都正路啦。喂，唔係嘛？你因為博特 Sir 拉低日本先，未啊！其實我覺得亞洲人打世界盃係蝕章嘅。我覺得亞洲一定係亞洲唔係真係咁差，真係唔係咁差。日我覺本得坐二望一添啊，分分鐘真係。我都覺得你個龍門已經唔係純亞洲血統啦，師兄。黑人嚟噶嘛？係啊。勁撚到撲街啊！呢條友咩先？屌你勁咩先？勁廢啊定勁堅勁呢條友，極堅勁啊！屌你望下，全部嗰啲球會冇撚一個踢亞洲隊嘅，全部都係啲歐洲嘢嚟㗎。可能你要睇一睇啲球王片，因為咧之前上兩年曼聯想買噶嘛，跟住我睇佢球王片咧，都係搞笑，都係奧拿拿料啊，都係奧拿拿料啊。但好過喂，大膽少少咁樣咧，可以，我覺得有得做，真係。東荷蘭曼聯因為我成日覺得荷蘭隊波人腳係好大咧，佢踢唔起㗎，成日都係。係啊，真係啊！你人腳唔差嘅，荷蘭邊今年入到世界盃都偷笑啊！荷蘭邊個領隊啊？哇！朗奴高文啊嘛，好似係咪雲？朗奴高文係高文咩？係朗奴高文。好似係高文。仲未炒啊？呢度有。未炒啊！佢係呃飯食嘅。OK，G 組哇！我覺得伊朗有冇機會再加第三啊？其實呢個我淨係識沙拿，我淨係識沙拿同埋馬木樹。我會擔心伊朗嗰啲安全啫喎，即係佢會唔會俾啲球迷圍住下嗰啲？佢踢墨西哥㗎，好似喺墨西哥邊踢。係啊，咁還好嘅，還好嘅。伊朗撳都撳到啊！但伊朗都唔差嘅。唔係啊，東亞嚟講係唔差，東亞嚟講亞洲嚟講係唔差，西亞嚟講唔差。係啊，但係又係嗰啲唔識㗎，應該。紐西蘭一定係執包袱料，唔使數。活特喎先，執包袱啦呢個。你見到佢個熱身賽對住英格蘭都攻唔到嘅，全部都俾英格蘭撳住砌嘅。咁屌㗎，真係咁屌啊！有活特都冇用啊！但係話埃及可唔可以淨係靠沙拿可以上到第一咧？比利時又唔就有馬莫啊嘛，你留意咗佢。係咯，有馬牧師喎。好似喂，等陣先 H 組沙地應該屌打嗰個唔知 Cape Verde。Yes， 咁樣嗰隊係碌人，係咁樣。OK，佛德國啊，佛德國，佢佛德國，佛德國係嘅，佛德國。咦，係咪有個咩華裔嗰個人啊？佛德國嚟講，係咪佢？係啊。我真係唔知喎，踢咩㗎？唔知係咪佢 ？Senegal 係勁喎，有文尼。唔差嘅呢 Senegal 隊。有文迪，唔差㗎呢隊嘢。高列巴黎，全啲名都噏得出。非洲杯係邊隊走場唔踢啊？最尾佢咯，就係佢啦。 OK 佢同摩洛哥踢決賽，佢走場。 OK，我挪威上唔到啊，我覺得。我覺得挪威挪威上唔到係最佳第三名啦，最佳第三名。你得兩個啫嘛？奧特哥埃及、Nigeria 有冇搞頭啊？呢隊嘢呢三隊有零完全唔知呢三隊咩料，講真。
奧地利有嗰個叫做咩啊？奧地利有死啦，馬高逼搶教父啊，有逼搶教父係嘛？好似係。嘢，想教父做教練嘅。啊，佢前鋒我望翻個名就記得佢乜水㗎。佢其實唔差㗎，拉馬踢阿拜仁正朗道域啊嘛，選右閘，係咪阿朗道域？阿羅道域阿朗，yes，阿羅道域。跟住呢個拉馬踢正選右閘，跟住單數其實唔差嘅喎。艾拿巴係傷咗，唔係喎隊長。其實好似有搞頭喎，奧地利。Algeria 唔差喎，有馬利斯。馬利斯，你最近有冇睇段片係佢控波都有困難啊？唔係唔啊，係嘛唔得啊，係啊，渣咗好多。仆咗咁可以第四名咁收得隊啦收隊啦。冇啊，唔係應該好過佐敦。啊，都係。佐敦一定係巴艇料啊，唔使睇。佐敦係除咗 Michael Jordan 勁之外，我其他都唔識添啊，其他講真佐敦都唔得啊。啊，呢個唔使睇，全部 Google 人 Google 隊。唔知佢唔知呢啲真係踢邊，唔知邊度踢波。其實如果唔係有48隊，佢都唔會入碌到尾個位。係撐朗啊呢鋪，一定撐啦。啊呢個唔使睇係㗎啦，係是但啦呢個。英倫搞掂完咗，乜格仔啊？係咪啊？格仔對住嚟買一㗎，但格仔有真係對住買。加納對住嚟買啊！加納係咩？先我睇睇加納個陣先啦。可以啊！加納有啲咩人啊？我硬係覺得格仔咧而家太老啦，佢中場跑唔你要知道喐經驗啊！有強姦犯咧係唔會踢得好嘅，世界係唔會俾你嘅。但係呢個人連強姦都做得出，你知佢踢波唔？喂，有斯曼游喎。有啊，係啊，喂三文魚啊，但係斯曼游跟住你諗下，其實佢季尾都開始回落，同埋佢得啊，同埋嗱，斯曼游咧佢個打法咧，你對住英超嗰啲後衞就有用，你出咗世界盃唔係咁樣踢噶嘛。喂，但係佢就係而家就係踢英超後衞人啊！喎。屌，佢而家就係踢英超後衞喎，師兄做俾佢喎，擺明係喎。熟撚晒咯喎，呢條友。但係你要知道咧，佢最有佳第三名啦。但係最佳第三名你加入有呢個李斯特城降班雙星喎。係咪啊？係啊，都似係啲黑腳嚟嘅，係啊，黑氣石。尤其佐敦亞優嗰啲。冇啦，啊我覺得格仔冇啊係一定贏啊！格仔喂，其實係咪啊？咦，格仔會唔會摩迪最後一屆小組賽出局啊？整個遺憾俾佢。你睇下人哋法迪奧啊，呢就好簡單，當睇一隊波咧，得中場得天下，啲中場咧高華石啊，高華石呢啲咧係啊，呢個核沙力呢個都好出名，我唔知點讀啊。呢啲全部都係有 feel 嘅，呢個 Kramaric 呢啲全部都係有 feel 嘅中場。呢個算啦，都係大腳王嚟㗎啦。坐二望一啦，呢個坐二望。我覺得坐三望二啦，但係巴拿馬係攞公外級，除咗個總統之外，都唔係好識其他人。同埋條運河之外，我都唔知。同埋條運河，係啊，你同佢有啲交情。冇嘥時間。喂，基本上搞掂，可以，真係最佳第三名呢個最佳第三名，揀埋收隊。就8隊啊！原來頂最佳第三名，揀個挪威啦，挪威值得。挪威值得。跟住，烏茲別克又係嗰啲咯，即係得個後衞出名，其他乜都唔識。點解伊朗有冇諗法啊？伊朗我想睇佢對美國喎，我想睇伊朗對美國喎。最想睇呢場啊！阿爾巴尼亞得唔得啊？最尾嗰個位。阿爾巴尼亞可能得喎。Google 人嚟㗎呢扎，靠士氣嘅咋，即係呢班你踢得唔好，翻去處決㗎。你波克都係得一個人啫嘛，波克都係得啊。波克仲係迪斯高，都仲係迪斯高，迪清高。冇啊。萬般皆下品，哇！40歲啊，迪斯高。哇！真冇真唔識喎，班。唔係你可能有啲意甲料嘅啲人。係啊，捷克啦，我覺得捷克啦。捷克咯，我請佢啱啱捧到捷克咩㗎？唔敢。屌啊！咁捷克好撚勁喎。睇下你哋，我聽下你哋意見，睇下你哋講緊咩啊嘛。真嘅，唔係沙地好似有得諗啊，我。沙地上屆有冇入到㗎？有冇入到？好似冇太賽。好似有，好似冇。同佢唔係好熟啊，好老實。就算有，你都係啲小組賽出局料嚟嘅。係咯，
沙地上年有得踢嘅，我記得。索多隊啊，索多隊，你哋想揀邊隊？阿爾巴尼亞啦，我覺得。阿爾巴尼亞好啊，阿爾巴尼亞北非嘅。喂，烏茲比克我先，係啊烏茲比克都唔係啦撳撚咗我，等我先。佢我俾錢啊，唔可以撳。黐撚線啊！我屌啊！佢唔俾我重新撳過啊！仆街！咩碌翻上去説，我哋唔撚理佢，即係做乜都做唔到嚟㗎。收工。唔撚係準時啊！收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少少專業點嚟㗎，唔係，可能就係我撳錯咗掣佢出啊。但係我想提一提樣嘢咧，就係咧，會唔會有呢個世界盃魔咒咧？即係上年阿根廷拎咗啦，會唔會今年小組賽收皮咧？會個魔咒會打破咧？法國都破咗啦，法國破咗啦。啊係喎，法國攞完冠軍，跟住再入決賽。唉，咁啊冇咗呢個魔咒㗎啦，完咗㗎啦。希望阿根廷 OK 啦，只能夠咁樣講。阿根廷同佢冇乜感情，好老實。都係㗎。咁啊，今年咁我哋邊隊？我哋頭先嗰個係掂㗎啦喎，我今年我撐英國㗎，我撐英國。我都撐英格蘭，因為始終我哋係個 channel 都係英國，我係撐英國。你買咗支英格蘭旗未啊？嚟緊㗎啦。OK。嚟緊。因為我仲等緊觀眾課金俾我。OK。我諗住而家後邊埲牆咧白色，跟住我攞啲紅色油埋落去算，最慳簡單啲。係啊，冇錯。咁如果你英格蘭出咗局咧，咁我將佢油咗圓形咯，即係個十字嗰位就油個圓形，當係日本咁樣，就再頂埋佢。但係就要再大幅啲咁樣咯。係啊，咁你預咗成埲牆個位就做呢件事咯。咁之後咧，咁油完紅色之後就係全紅㗎啦嘛。係啊，佢再出局咪可能左邊咪就油晒一邊紅色咁俾法國咯。OK。係啊，咁嘅係你中間留白，跟住有藍色，咁咪睇啦。即係你點都有一隊會中嘅。你埲牆打轉就變翻荷蘭。你直情個 cam 咁樣轉咗佢就算啦。係啦 ，cam 肉啊，搞掂啦，即係接近係呢度係可以裁字㗎啦喎。我覺得直情係完美 prediction 嚟㗎啦呢個。跟住買啦。跟住買啦。我哋 cap 一 cap 圖，直頭係就做個 funnel 啦，公開俾大家賺錢啊，好嘛？公開啦，唔係。但係佢呢個係阻我哋撚住我喎，屌！佢好撚戇鳩喎，佢唔撚再幫我撳掣。F5 有冇搞頭啊？冇。F5 咗啊，師兄。咁撚撲街嘅，定係我哋有冇得 right click 佢，跟住用 AD block 咗呢嚿嘢㗎？應該冇。佢唔係 app，佢叫你俾錢，佢因為佢哋嘅課金啊嘛。冇乜用㗎，係啊冇。黐線，算啦。我哋淨係 cap 圖咁樣 cap 咗呢節，跟住再拉落少少，再 cap 另一節，跟住拼埋一張大圖。等下我先，我試下。冇 feel 嘛？好似都唔係嘅，我 cap 定咗先咯，擺唔擺就再諗咯。再諗啊！但係依個啦，大家跟住買啱咯。係啊，或者之後再用 AI 睇下點樣將張圖出嚟，再得就。唔係，其實 AI 都係俾呢個答案你嘅咋，即係你問 AI 邊隊會出線，佢都係俾呢堆答案你。你真係 cap 咗嚟㗎，都係我覺得走唔甩㗎啦，走唔甩㗎啦呢隊。咁我哋可能去到中段過埋個 group stage 就做一個少少 review 睇下我哋係中到幾多。係其實都9-9咯，其實都9-9㗎啦，真係。我覺得真係。我哋到時就我哋開個數錢直播啦，好冇？係可以贏咗幾多啦？就咁啊。係，其實係可以，我就咁跟住嚟買都爽啦。爽啊！你呢個你都夠你玩半年。喂，但係我哋好似未講邊隊冠軍喎，拎世界盃，使唔使講埋先啊？我撐英國，我梗係話英國啦，師兄。好，咁啊，我係覺得英國嘅。其實我都係撐英格蘭，但係我覺得私心有啲巴西味，真係。我都係巴西，我都覺得，即係以係巴西。OK。咁我哋後製阿 Ronald 大哥咧，佢咧就係葡萄牙嘅。係啦。佢葡萄牙就因為佢係想刷牙郎啊。咁其實 make sense，因為
你望翻葡萄牙嘅陣容，其實真係勁嘅，即係行得似遠嘅。同埋我記得係啦你望我記得咩喎？我記得佢仲有一個原因嘅喎，佢話葡萄牙啲嘢食好食喎。係啦，其實你靠你去用美食角度出發，或者用靚仔角度出發，都係一條出路嚟嘅。哦即係世界盃樣嘢，你冇話要睇人腳㗎嘛，係咪先？係即係你其實世界盃呢啲玩法就係邊隊最穩定就邊隊出先，邊隊最穩定就邊隊贏。可能爭兩個。喂，而家大熱係西班牙，之後法國、咁啊，英國係有第三個喎，都有。哦，其實有少少吹大咗啦，英倫喂，呢個網係咪真係ESPN？OK，都我仲冇都算唔公正㗎啦。係啊 ESPN 嚟我講仲以為係 Sky Sport 嗰啲添。 ，Sky Sport 就更加唔公正啦，只可以講。咁啊，海地都有1賠2500，算少啦，講真。除非個球星轉晒做海地啦，嗰隻係10零年前我買過北韓贏冠軍係有1賠5000嘅，佢而家2500算少嘅，2000講真算小氣。喂，咁講真，南韓都有1賠400，都算算係咁啊即係算係咁啊，其實算深算係咁啊。嘅喎。日本咧，日本係咪高啲啊？算日本高啲啊？喂，日本60幾啫，似係60幾嘅正路啊，正路。因為你亞洲隊其實要贏世界盃真係好撚難。係，始終體型啊、體格啊。但係今年我覺得今年算係直播率最高㗎啦，亞洲隊嚟講，日本。都係嘅，都係嘅，即係咁諗你買一嚿水，其實你都爽啦，係咪先？你65倍咁一嚿水就6000，咁你爽嘅係咪先？係啊，諗諗咯。日本其實我覺得有啲行得遠可以，似可以去到8強。日本但係佢揀咗好多吉祥物，揀咗好多吉祥物去。係啊，但係你諗下，你好似8年前日本都入到8強㗎啦，已經8強定16強，16強輸俾比利時。上屆去到幾遠先睇翻先？係咯，今年要做進化嗰啲。上屆 sorry 係咪就係上屆16？上屆16強，上屆16強輸俾比利時。克羅地亞，克羅地亞。克羅地亞啱啱我咁即係再前一屆就輸俾比利時啊！是嘅，是嘅。咁即係你講緊以前係仲係靠香川真司同埋靠本田圭佑呢兩個嘅喎，都行到咁遠咯喎。係啊，係咯，今年仲要好似再嗰個陣容，好似再再完整啲少係咯，即係仲要多咗啲歐洲嘅球會人，同埋咁樣都係，因為16強咁樣睇啦，都係得日本作為亞洲國家入到16強，係啊，所以係啊。真係難能可貴嘅，我覺得。呢個係玩咩㗎？呢個玩 Fantasy League。係啊，佢而家嚟到都係啊。咁我哋pick 埋係咯我哋 pick 埋呢個就收工啦，好嘛？可以有收隊可以我哋 pick 埋，因為我哋除咗即係講錢，我哋唔講錢，我哋都會贏嘅。都贏嘅，冇錯。係啦，即係幫大家謀福祉啦。咁基本上麥巴比就麥巴比啦，啱地唔使眯埋眼都撳佢㗎，眯埋眼撳佢啦，有嘛？奧利斯有冇得踢啊？其實奧利斯有冇得踢都成問題。應該有嘅，應該有嘅，應該有。喂，大 B 哥一定要入啦！你大撳咗 B 邊哥個？你撳咗邊個？膽啊！你撳咗啱啱廿碼，OK，係嘛？係啊廿碼。守門員咧，守門員啲咩？守門員有咩 feel？守門員紐亞好似而家我哋諗埋小組賽嘅話，好似揀啲即係多魚腩嘅，好似嗰啲喎。Quartos 嗰啲啊，係啊，巴西定係屌你龍門直接揀兩個最平啊，算啦。Suzuki 咯，大家咁中意 Suzuki。有喎，叫咩價位啊？揾緊，啱啱因為佢個界面好柒啊。好差，定係差啦，大佬。 JPN 我揾緊落 J 落少少，落少少，落少少。見到邦文下邊係4.3啊，都有。 4個3喎，哇好貴啊哇！ ！4個3我加多少少有有扭牙的喎復合喎，有扭牙，係咯，加多少少，加多少少扭牙喎，屌啊！因為多數我哋呢啲直球加個唔出幾都得啦，3個半攞嚟擺嘅啫3個嘛。半係啊最平啦，係咪啊？
求其嗰啲咧咁樣啦。求其啦， OK，啱啊。下機尾對一對先啦，好嘛？下幾尾妖走唔得啦。雲迪克有冇 feel 啊？定雲迪芬咧？但雲迪克好難攞，平啊！好雲希格難攞，好難攞分啊條友。係啊，我哋要揾啲防守力強啲嘅。基表啊，我想攞個 Gabriel 啊呢，條似貴喎。我哋係咪流力中場嗰啲啊？不過我哋打咩一陣先？我會打都係3-5-2三五二啊，3-2啊。三後防最抵啊。魯迪加咧？魯迪加咩價位啊？我見到上面有魯迪加。佢冇得 filter 係國家咁樣咁鬼煩。有啊，應該有。你最頂嗰度有個撳棒。有，sorry。 5個半 OK 啦。撳住先啦，撳如住先。果佢同阿邊個同？喂，我哋用咗一半 budget，半隊都未有啊。如果你後防用咁多 budget，好似有少少厭咯係咯。英格蘭有啲咩平嘢啊？英格蘭有啲咩平嘢啊？英格蘭英格蘭啲人玩貴喎，可以直接喺 team 嗰度揀英格蘭喎。Yes，英格蘭呢班人，喂，占士啦，占士唔使諗啦，係嘛？詹士未必出啊，詹士。 OK，我驚佢未必出啊。 Harry Kane，哇，跟住都哇同麥巴比一樣。我哋要用啲即係一定出嗰啲最好。係比寧咸唔似入波喎。哥頓啦，哥頓底薄啊，哥頓博啊，薄啊。 7蚊，撳住先，我哋睇下。巴西有啲咩 feel 啊？巴西喂，火雞啊，我哋啱講兩古納 B Yes，古納 B， Yes 拉埋古納 B， 呢個入一入。有 feel 喎，酷波。之後你哋頭先話邊個啊？古納火雞嘅。火雞古納 Yes。定耶力斯啊7蚊，喂，兩個7蚊喎，都抵玩喎。是但呢晚耶力斯有 feel 喎，耶力斯。 OK， 4個位，師兄們，即係5蚊一個位，OK 啦。 4個位5蚊一個。 5蚊一個。前鋒是但，屌後防篤兩個最撚 cheap 嘅，跟住我哋唯有可以壓縮到我哋前鋒有一個6蚊位添嘛。後9後防曼城仔得嘛？曼城乜洛夫，我驚唔夠錢啊，9撳啊！呢度我哋可以懟兩個9蚊喎，師兄。喂，爽！再出唔出到啊？使唔使尊重思漢大哥先啊？思漢大哥使唔使尊重先？唔尊重唔尊啊？尊啦！冇波入喎，你呢個要計分噶嘛？係嘛？計分㗎。但係佢打住魚腩啫喎，有12碼射喎。我個 OK。喂，點解？如果係喂，好似一定要美斯斯攞喎先。哇！咁樣爆喎，咁好似但係哥頓要走啊，哥頓走，定係基其實唔需要咧？即係我哋直情零後防係嘛？零後防啊，嚟啊，基走啊！因為基呢啲淨係得個即係得加表都走啦，加表都。加表會頂頭鎚喎，師兄。係咯，我覺得加表有啲 feel 喎。喺巴西使唔使佢頂頭鎚啊？要，因為隔離嗰個係仔嚟噶嘛，馬昆勞斯。OK，咁啊，但係3個幾，我哋夠唔夠啊？我哋剩翻3個7，3個7可以求其懟，但係呢啲係冇一定冇分嘅喎。係咯，呢啲係真係唔會踢到。揾嗰啲咩海地啊、乜鬼嗰啲，一定會踢到。但係佢淨係零喎，呢啲係0 minutes 㗎呢啲。呢啲即係你唔會預佢出到場。因為哥頓收工先啦，好嘛？哥頓收工。但係我哋整個你中場平亞洲後衞啊，即係嗰啲。定係我哋致敬摩迪啊？摩迪好撚貴喎，摩迪唔會有分6個幾平啲咯，平過致敬摩迪啦！我哋致敬。我哋前線都致敬係啦，前面都致敬啦。喂，後邊仲有邊個可以致敬？韓國咯，好冇啊？韓國。喂，佢加多少少個金美治喎。加多少少啊？我哋有冇話勾到1蚊出嚟啊？咦，唔係喎，4個半有筍嘢喎。 4個半筍嘢，4個半啲筍嘢唔差喎。史賓斯，Lacroix，依個有冇正選啊？有冇正選？史賓斯有 feel 喎，史賓斯成日推嘅喎。杜曹出唔出佢啊
Eric Garcia，Eric Garcia 係咪應該會出啲啊？Eric Garcia 好似呢個會出喎，Eric Garcia。就咁啦。喂，搞掂。就咁，OK。哇，零啊，啱啱好啊，完美完美。掂啦，我好似零死角喎，係啊，基本上貌似零死角，貌似零死角，基本上我都唔想再講噶啦，呢個係係咪啊？係膽嚟搞得掂好啊嘅，搞得 cap 個圖我 cap 咗圖噶啦係啊，cap 咗噶啦。 ，check 個圖，跟住我哋就開個，喂，我哋就直接同觀眾玩一波咯，好嘛？大家一齊砌嗰隊波，係啦，咁啊砌得贏我哋就就睇下點啦，係啦，就勁啦，好冇？好，好啊我哋就呢個版面，跟住整個問號，大家大隻問號咁樣擺出嚟，啊，咁同大家玩一波，好啊，可以。就咁好啊，。啦OK。咁啊，今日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就我嚟緊，我哋仲有個預告嘅，就係我哋會同大家直播去睇巴西對摩洛哥，係啦，係巴西對摩洛哥呢場波嘅。咁咧，我哋呢個就我哋下一次就係香港時間朝頭早6點啊嘛，係啦，係啦，香港時間朝早6點鐘，英國時間11禮拜六點鐘，冇錯啦。咁啊禮拜日嚟嘅，咁大家記得校鬧鐘早啲起身啦。係啦，好啦，咁就好啦今日都就咁啦。差唔多咯咯，都係呼籲下啦，like、subscribe、share、comment。 comment。冇錯，係啊，冇錯。咁啊，好啦，咁我哋嚟我哋緊呢個禮拜日見啦。好，好，OK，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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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